幾隻？哇！你做得唔大，多哇都大隻嘢喎呢頂，啱唔啱？大碼頭呢邊而家規範咗呢邊碼頭出艇。今日係馬年第一水，今日出支洲佛釣，希望今日佛釣馬上有魚啊！啲佛竿都未開過齋。要唔要？上支洲出發 Let's go！ 咩牌子㗎？支洲佛釣。水星啊！踩波仔釣法。今日搭着雞東通大師。包住粒丸。係啊，包住粒哦，細嘅睇流氣，又係嘅咩？睇流氣。我諗跟頭啊！咦，真係車口得食唔到。分分鐘係雞籠湯。哇！你做得唔大喎，金頭雕嚟嘅喎，係嘛？屌你係啊！金頭雕，食得咁閪面嘅喂！哇！你食得咁閪面嘅喂！金頭雕喎，哇！屌你老鼠！哇！好嘢！閪大嘅喂！攞自己揀，咩叫咩叫？哇！你攞自己條，冇啊，得呢條，哇！好大條喎，係啊，但係見你啲力水唔咩嘅？係啊，咁撚面嘅佢食得，或者咁撚面嘅。碌乾咧，擺邊度啊？就擺嗰度啊？我擺呢度啫嘛，晾上去上邊啊？放喺呢度咯。有冇開生教？冇開生教啊？冇啦，好閪難食得翻嘅。冇啦，一張落去，喂，咁快喎！好閪快嘅咯，都係一聲冇夠咗，你開翻個 cam 嚟睇下。又係咩話嘛？你真係得食喎，係嘛？應該都啲金頭雕係咪咧？哇！大黃腳嚟嘅喎。大嘅呢個啲黃腳都差咗2斤嘅，都有2-3斤。你係咪同佢尾翻嗰套嘢啊？你係咪同佢尾翻套嘢啊？未到都得嘅。呢條金頭雕應該有2-3斤，冇力喎，但係。而家雕條。
青口係嘛？正口啊！屌你，人哋種幾口你係有時佢唔食就唔食㗎啦，別攤。使唔使包粉啊？好啊，呢件可以包，可以包。成嚿青口啊？係啊，你勾個最實淨嗰個位，掉落去一條。太似老聲，太似老生，唔大啦，你以為佢咁上下佢發力㗎？有斤零重㗎，你只有蝦力啊！有斤零重㗎，上嚟哇，我有發力㗎啦，冇力嘅。使唔使幫你啊？唉，邊有力啫啲魚？太似老生，一睇知冇力啦咁細條。中啦，飛晒線仲唔中？媽作大喎！哇！真係唔掂喎！堅唔堅啊？好堅喎呢條！哇！雞冬仲大嘢，應該臘嚟㗎係嘛？我係金頭雕啊！咦？同頭先嗰餅差唔多啫。不過呢餅好力好多，得唔得？哇！呢餅堅抽。太耐冇用嗰啲架撐魚，你全部彎鳩晒。哇！我都掹足。哇！屌你，點解我中啲咁細條，你中啲咁大餅啊？一陣間佢發力㗎啦。哇！真係有啲發力喎。喂，舒服。舒服咧，屌你有啲掹足嘅呢啲啦。舒服。但係我啲梗係唔好大餅㗎啦。舒服。見咗啲喐都食啦，係嘛？哇！好掂啊而家。唉，攬翻條魚先。係金頭雕啊？係啊。應該好閪大，應該好閪大做喺度㗎。應該好閪大做喺度。哇！好肥喎呢啲金頭雕。肥嘟嘟嘅喎。不過好似冇乜力喎金頭雕啊。OK 㗎啦，呢條都 OK 啊。但我帶咗個臭嚟啊，臭鳩啊！好。屌我！我閪面㗎。我啄咗下啫喎，
屌你唔翻轉頭啊！我啄咗下啫嘛，真係。哇！話呢下有啲力。屌你成日話佢冇力啊嗱！屌你啦！而家冇撚斷啊！屌閪爆你隻嘴啊！舒服舒服。哇！我都賺咗冇力過啫，呢頭中間冇欄。我真係啄咗下咋，不過我再俾錢放流佢。唉，就得唔夠啊！屌你老味！唉，中喎，又中翻佢喎，又中翻佢喎！屌你！你翻上嚟食我搞掂個閪咁。唔係中咗㗎。翻上嚟食喎，屌你老味！呢個真係要借南機啊！甩咗！嬲鳩死啊！屌你！甩咗！屌你！等一陣都唔得嘅，急咩啫？咩啊？抽住攻咗幾閪耐啊！甩閪咗啊！屌！唉，激閪死！甩閪咗，屌個嘴啊！嚟喎！嚇？閪都唔撚知喂！就係掹緊啲驚咁多，都唔覺佢掹咩？閪咗都未知喎！冇得啦！應該食到好深㗎啦，咁細條呢條。應該係發現好，差唔多啦噃。燈籠好細力嘅。好細條呢條。石樓細金頭。咦？咩啊？絲蠟啊！絲蠟嚟㗎喎。細啊！屌你老母，黑棚兩呢條條唔細呢條絲蠟。好輕口啊！手啊！好快有中嘢。哇！呢個大嘅。哇！東大餅嘢喎呢餅，呢餅大餅，呢大餅。應該大餅，要幫佢撈皮啊嘛。要係啊，要撈，冇啊，爛溝咗撈，好閪攰。冇力啦佢，唉。睇我都過。冇力啊！哇！係咪咁大餅啊？你都冇力？真係冇力，隻手攰啊！我都好似啄緊添。快啲快！又得個啄嚇。嗱，
嚟啊！掹咗下我都。又係金流雕。哇！哎呀！有3斤啊，話4斤都有。哎呀，唔記得幫佢拎樓梯添。唉。自己操作啊！自己操作啦。哇！呢隻爽晒，爽晒。喂，睇住睇住，啲樓梯都唔啱啊！就住用住先啦。我嗰個爛鳩咗又。啊，好撚攰啊！呢條都。喂。有3斤啊！又一頂啦，爆雙節奏啊，阿東哥。爆雙嘅節奏啊！唉，走閪，頭先鬆閪咗口嗰啲，而家又翻嚟。大呢條大啲。頭先條大啲。呢個都係嗰啲貨色啦，係嘛？咦？哇！都大啊！呢條大啲，呢個撈機用啊！係喎，硬係唔得拎撈機嘅喎，扮嘅真係啊！扮唔到。哇！呢刺身食唔食得嘅咧？啊？刺身食唔食得咧？刺身我今日先食，就係好多。呢條細啲嚇。大頭啲。哎呀！屌，抽佢唔到呢。屌，掹晒線都抽佢唔到。要大嘅，再放啲絲嘅，又掛住睇嘢，屌！係啊！成日8鳩掛，有啲。屌，成條線掹落去。係啊。唔帶唔帶，放流啊！屌，放一放就扯住佢啦。哦，你話唔帶啊？屌你老屎！都大啊！你支粗嘢嚟㗎？哇哇！咩船哥嚟嘅大佬？哇！你話佢唔帶？而家先發力啊！抽到半水就發力㗎啦。係啊，抽到半水發力。呢度冇嘢過接，有嘢過個招埋佢，你先撳得住大佬。哦！不是很大，都 OK，收貨。收貨擺翻落去啦，屌你！哦！點鳩咗？乜㗎？屌定甩啦！屌！死啦！中啦嘛？中。
話真係未上到半水你知，但係而家好似冇乜力。個滿弓嘅情況呢條大好多喎，咁就我哋睇下見唔見我勾啊！俾翻勾你啫最多。不粒圓我喂！大好多呢條，哇！大好多分都黃粗。哇！大喎呢條真係大，我呢個4、5條。我幫佢攞撈 K 啊，攞喺埋個撈 K 嗰啲。哇！黃立倉啊，分分鐘屌你唔撚信。哇！呢啲又跳收埋。我哋啲力喎呢個。屌你老屎啊！成日睇相少啲魚。哇！都係咁嘅嘢，貨色啫。哇！哇！大黃腳啊！屌你！哇3斤都有啦，3斤都有啦，條黃腳4斤，3斤。哇！黃腳嚟㗎哇！好力啊！屌你啊！哇！大到好撚大個，我之前仲揾過一條係咁嘅，大嘅。哇！好，等我過咗先啊！好閪大餅啊！喂，見唔見啊？見唔見我哇！呢餅黃腳大到，哇！不敢想象。好撚癲㗎！呢度中親啲黃腳都3、4斤嘅，我之前中嗰啲都係。到而家開始有啲大白蠟咁啊！哦！割鳩咗我。哇！呢個黃腳大到，不敢想象，不敢想象。哇！真係抵釣咁大條黃腳喎！翻嚟啊！有魚啊！金頭雕啦！一見佢啄啊，都唔係好大啦。都唔係講話而家先發力，咩？哇！咩嚟㗎？金頭雕咯，翻嚟啦！係啊！我同你講話試下人先啦，一試抌落去擺低冇幾耐，哇！喺震喎！有啊，就係啦。就咁樣啦，叫做爆啦，叫做。又係金頭雕，刺身好食喎，有冇試過？試下先。熟成2日嘅金頭雕，沙西米。好，搞掂，試試先。
新好食啊，好食嘅。